何傲兒今日出席活動，有雜誌指你睇中林建明個仔林孝信，但林孝信就唔搭堂，所以你就要行 uncle 政策喎。首先即係講下你講林孝信係咪 Howard 啊？嗯 ，OK OK， 咁哦，你知咧，我 Howard 係即係係同我同年同月同日生嘅咯，係啊，咁啊，我都其實同佢好熟嘅，同佢都 OK 嘅，係咯，其實同佢一家人其實都非常之錫我啦，即係好似報道有啲唔係事實嘅報道出咗街之後咧，咁其實林生個細女都有喺公開嘅網站嗰度，即係為我去講説話，即係我都好多謝佢呢個朋友咯。咁同 Howard 其實亦都係朋友咯，所以對於今日頭先聽到你呢一單新聞，我諗都係得啖笑咯。係啊，係啊。咁你覺得林孝信點樣啊？我覺得佢一個好乖、好孝順嘅兒子咯。你喜歡年輕一點還是成熟一點的男仔？基本上我自己都勾了嘴，為什麼你們會 寫到我和 Howard 的呢？這樣但是我自己喜歡的類型暫時都是工作為先啦，隨緣啦，是啦，但是自己對於耶穌戀即是放在自己身上，我自己就覺得非常之得意咯。是啊，是啊。跟林孝信有沒有機會發展？隨緣啦，是啦，暫時都是即是大家都是朋友，我沒有想過這個問題咯。揀對象咧，其實都係思想上面可以保護到我咯，係啦，即係我係一個好需要人哋去錫嘅女仔，即係思想上面咯，唔係要大隻過我咯，係啊，呢點係考慮嘅因素。思想上保護，大笑啊！咪大笑，大笑。林生係唔錯，係啦，即係幾耐唔知講乜嘢，咁啊，即係。好好，總之事以為重啦。